Hello， 大家好，我係 Brian So。嘅網友嗱 ，Brian 就最近整咗個 list，叫做30支最熱門的男士香水，由神台級去到噴廁所級嘅一個評級榜。咁啊，Brian 就話喺 Fragrantita。呢排咧唔係好習慣拍片，其實我要慢慢 pick up 翻嘅，咁所以唔好介意我掠。呢30支咧係嚟自 Fragrantica 入邊網友投選出嚟嘅最熱門嘅男士香水。Brian 就話可以用佢個評級表嚟玩下啦。作為你嘅網友，我一定係支持你嘅。OK， 恭喜你破咗1萬訂閱，10K subscribers。今日條片係比較 casual 啲啦，排下呢30支喺我心目中係乜嘢嘅排位呢？咁樣。雖然 Brian 就將噴廁所級排到最低啦，但係噴廁所級都有噴廁所級嘅好處嘅，因為攞嚟噴廁所都證明有用處嘅。咁啊好過係劉江華級啊！如果係劉江華級呢，咁啊撲街啦。咁我覺得呢30支都未去到撲街嘅 level 嘅。如果得罪某啲人啊，或者你覺得我講啲嘢唔啱啊，冇所謂嘅，大家咁話 comment 話我知，你覺得係咪我邊啲位講得唔好啊？或者你有咩睇法啊？最緊要 comment， 因為你 comment 咧，我條片就可以推高啲啦。By the way， 點解神台級係紅色，但係噴廁所級係綠色嘅咧？係咪應該調翻轉啊？即係綠色應該係好啊。第一支 Nautica Voyage， 即係其實我想講咧，呢支係Amazon 嘅 best seller 啦，超平啦，但係我想講我係冇聞過嘅，所以我又唔放啦。聽聞係一支好超 fresh 嘅香水啦，我而家儲嘅香水 collection 咧，我就唔會再買呢一類型嘅香水。我可能等睇下 Venus 啊、Marshalls 嗰啲睇下會唔會揾到佢有得試啦。冇試過就唔放嘅。好公道嘅我。Versace Poum。噴廁所級，我係糾結緊係麻麻定係噴廁所級啫。應該有啲人會驚訝點解會擺噴廁所級嘅，因為我覺得冇乜感覺。佢係一支 fresh 嘅香水嘅，但係基本上你聞完之後，可能你過1個鐘已經係乜都聞唔到啦。跟住我又唔覺得佢特別啦。咁但係佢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平嘅，同埋 Versace 都係名牌啊。我試過好幾次嘅，但係佢就係攞嚟噴廁所。我覺得攞嚟噴廁所係最好嘅，因為以前 Eau de Toilette 咪意思就係廁所，其實就係去令到嗰個環境比較清新啲，好舒服。如果你同我講話係攞嚟 for 做 gym 嘅時候用個1-2個鐘用咧，咁我不如建議你唔好噴。如果你想乾淨清新，令到人哋聞你嘅時候覺得香咧，倒不如你做完 gym 之後去沖個涼，保持自己乾淨，好過噴一支香水去令到自己香咯。Versace Dylan Blue 都係 Alvaro Marias 嘅作品啦，2016年出，我會擺麻麻，試過幾次又係冇乜感覺，但係佢又係有個 Ambroxan， 我唔知係咪因為2015年 Dior Sauvage 大賣之後開始就好多品牌都想去追求嗰種 blue fragrance 嘅感覺啦，或者係嗰種 Ambroxan 嘅感覺啦。同期仲有 Acqua di Gio Profumo， 但係佢個香調係獨特嘅，因為佢有少少 ambery 啦，我真係擺唔到上會推咯，我真係唔係好想會推咯 ，sorry。我最記得就係Josephine 講話呢支係 Mama's Boy。Versace Dylan Blue，Mama's Boy。Versace Eros。呢支傳說中出晒名嘅 clubbing fragrance 會推，其實我自己覺得麻麻嘅，我俾過朋友聞都係麻麻嘅。蘋果加薄荷加雲呢拿 combination for clubbing 一定會俾人聞到嘅香味咯。但係我又唔係會落 club 嘅人，又唔係太啱我性格啊。近呢1年可以出咗支 Baffa 嘅版本啦，咁嗰支嗰個薄荷味更加突出嘅。但係好可惜就係我係麻麻地薄荷，亦都麻麻地青蘋果。但係呢支係一定要試嘅香水嘅，都係一支經典嘅香水嘅，只不過唔係太啱我啫。佢都有少少 warm 嘅，但係唔係暖男嗰隻 warm 啦。佢係雲呢拿嗰種，就係爆出嚟俾你聞到嗰種好 energetic 嘅感覺。啲人成日問我咩 fuck boy 味香水咧，呢一支喺大部分嘅 reviewer 心目中咧，應該會佔咗一席位嘅。Moschino Toy Boy 會推，之前俾 G Lady 試過嘅，咁大家睇翻呢度。你唔好俾佢個樽呃到，因為佢個樽其實好鬼樣衰啦嚇。有啲人覺得好得意，有啲人覺得好樣衰。咁但係佢其實係支玫瑰香水嘅，而呢度嘅玫瑰係有少少 green 啦，亦都有少少 peppery 啦。甚至乎我覺得，如果係擺落去一個 niche fragrance house 嗰度賣咧，再包裝呢隻味去另外一個故事或者另外一個名咧，分分鐘係會 hit 嘅，會推嘅。但係我又唔夠膽擺高質，因為唔係太多人識欣賞嘅。但係會係喺你嘅 fragrance collection 入邊係一支獨特嘅香水。Lalique en Quinoa。會推呢
呢支其實最初頭拍香水片咧，我係揾過2個女仔嘉賓試啦，咁大家又可以睇翻呢度。呢支係我人生頭5支買嘅其中一支香水嘅，但係亦都係我用得最少嘅香水嘅。好多人成日話佢嗰個木味係好高質啦，可能係啱文青用嘅香水啦，文靜嘅人用香水啦，中意 Esoop 嘅人會中意啦，夠平啦 ，CP 值好高質啦。Lalique 亦都係一個傳統嘅一個法國嘅 brand 嚟嘅，但係點解我唔擺高質？就係因為我發現咧，其實呢支未必係好多人中意嘅味嘅，即係 Toy Boy 都係唔係好多人中意嘅味。我覺得呢支其實都係嘅，不過成日大家就覺得佢好似係 exactly 乾身嘅 vetiver 會發出嘅香味啦。我唔覺得呢一支係個個都中意嘅，因為我發現原來係唔啱我嘅時候，甚至乎係人哋都覺得唔啱我咯。其實香港有地方有得試呢支嘅，但係如果你想知道大約係咩味咧，你可以試下 Chanel Exclusive Sycamore， 但係 Sycamore 係一個 niche 版嘅 Onkinoa。Teddy MS 原版神台級冇得講呢支咧係一支 Old Money嘅香水嘅，就算我依家好似成熟咗少少啦，但係都唔係好啱我，都係有一種好成熟嘅一個橙味加香根草嘅一個味道。我唔知點解我冇擺過落成熟香啦，可能我嗰陣時冇佢啦，咁我冇放到落去俾 G.A.D 試啦。Timeless 真係 timeless， 佢有 MS 嗰種 earthy 嘅 DNA 啦，你知道佢係一個好老練嘅人咯。Yves Saint Laurent White Eau de Parfum高質，最近都試多咗幾次呢支香水。之前我又一路冇講過，因為我唔係太中意蘋果味嘅香水。開頭佢嘅 opening 有個蘋果啦，咁但係中間有個好 signature 嘅 sage 嘅香味。呢支香水係 fresh 得嚟，有少少 warm 嘅，百搭嘅香水嘅。最近出咗支 EDP Intense 啊，嗰支好似冇乜演變或者冇乜特別，咁 stick with EDP 呢支都 long lasting。Yves Saint Laurent La Nuit de l'Homme Eau de Toilette。高質約會香水啦，暖男香水啦，其實佢入邊嘅豆蔻同埋薰衣草咧，好似勾引完你之後咧，再暖一暖你咁樣，令你會諗一個好型嘅人嘅一支香水咯。但係近呢幾年嘅 batch 咧，好似佢嘅留香時間係越嚟越短嘅，咁所以只能夠放落高質啦。佢隻味，我覺得未去到神台咯。對於某啲朋友嚟講會係神台級，但係對我嚟講咧，唔係，係啦，未去到啫，不過差唔多啦。啲人成日問咩叫 fuck boy 味香水，呢一支可以當係，但係我覺得下一支先至係 fuck boy 味香水。Yves Saint Laurent La Nuit de l'Homme Bleu Electrique 高質，呢支其實可以再講多少少，但係由於時間所限啦，今日我只能夠講就係話你嗰邊停產啫，但係我呢邊冇啊。加拿大呢邊係周圍都有嘅，甚至乎喺 YSL 網間唔中佢哋有一啲7折8折嘅 discount 咧，買到呢支香水。呢一支真係 fuck boy 味香水嘅，因為佢嘅開頭好似有個波子汽水感覺啦，然後佢比起原版再 long lasting 啲啦，再換世不恭啲嘅感覺嘅。所以如果你係想落 club 溝完女之後，但係你會錫佢咧，就揀翻原版啦。如果你想落完 club 之後咧，純粹係做蘭桂坊 USB 咧，我就係人稱蘭桂坊 USB， 去到邊插到邊，插完就掹，絕無手尾。咁可以揀呢支 Jean Paul Gaultier Ultramel。會推，有啲人唔係好中意佢過甜，因為佢有個梨啦，同埋少少 cinnamon 啦，但係佢同樣繼承咗原版 Le Male 嗰種薄荷感同埋嗰種所謂 barbershop 嘅一個 vanilla 嘅感覺。我覺得個 opening 好過 Versace Air House 嘅，或者係同 level 嘅，即係佢唔係話真係甜到哇美食調嗰種，或者係過分側重某一個 notes。其實唔係嘅，真係好睇你係中唔中意個 notes。咁香港應該冇得試呢個牌子啦，但係絕對值得試一試嘅。我唔肯定普遍香港人會唔會中意呢個甜度。佢哋都係 Francis Kurkdjian 嘅作品嚟嘅。Jean Paul Gaultier Le Male Le Parfum 高質。呢一支香港冇得試，呢度又係周圍都有得試嘅。呢一支又係喺外國係俾人 hype up 做一支 sexy gentleman 香水嘅 cardamom 加 lavender， 其實仲有啲 iris， 同埋最底又係有個 vanilla。咁呢啲 notes 咧，你見到又係同 La Nuit de l'Homme 同我之後陣間講嘅一啲所謂暖男香水或者係一啲fuck boy 香水咧，係會令到你舒服同埋令到你感覺安全嘅味道嚟嘅。正如 Brian 所講啦，佢係一個 Le Male 同埋 Ultramel 嘅 mix。然後 balance 咗一種現代嘅一個真係暖男嘅味咯。我唔明點解 Brian 擺噴廁所級。如果你中意一啲 for 男士嘅 vanilla 香水咧，或者你中意偏 warm and spicy 嘅香水咧，你唔會俾佢嚇親啦，反而係 Le Male 嗰條 line 入邊一支非常之 safe 嘅香水 Dolce & Gabbana The One Eau de Parfum 高質。擺高質係因為佢嘅留香時間又係同 La Nuit de l'Homme都係偏短啊，有啲人甚至乎又話得1-2個鐘，但係我其實覺得冇咁誇張嘅，最少都起碼3個鐘嘅，3至5個鐘嘅。呢一支係我人生入邊試過第一支乜嘢叫 sexy 嘅香水，女士係會中意嘅，唔好問我點解，
cardamom 入門嘅 tobacco 香水啦，但係你唔好理呢啲香調，佢真係一個暖男啦。佢嘅留香時間咧，可能係 for a nice stand 咯。但係我覺得呢隻味係冇咁膚淺嘅，我係直頭想擺佢落神台級嘅，但係佢嘅留香時間好似喺好多人心目中都係好低咯。我接受唔到好低嘅，係講緊 Artida Cologne 嗰種好低好低，或者 Jo Malone 嗰種好短。但係呢一支未去到嗰個咁短嘅留香時間，你可以直接買 EDP 啦。咁 EDT 就你真係極之揾唔到，或者你係唔想再等你先至買咯。Victor & Rolf Spice Bomb Extreme。竟然諗咁耐呢個會推啦，我唔係好中意隻味嘅。佢嗰個開頭嗰個 spices 嚟自 pepper 嘅 spices， 同埋嗰個好明顯嘅 designer vibe 嘅煙草味咧，係幾 in your face 嘅。我唔係太接受到嘅味道，我覺得係有啲太過明目張膽嘅感覺啊！但係有啲人會好中意嘅，因為佢 dry down 之後咧，跟住個 vanilla 會慢慢帶出，然之後 blend 埋前面嘅 tobacco 同埋一個 pepper 啦，真係猶如佢所講一個炸彈咧，慢慢就將你亂粒粒咁包圍嘅感覺啦。香港聽聞好似開咗呢間，但係又冇 extreme 版本可以試咯。有啲人話原版會似雙妹乜花露水啦，本來諗住擺麻麻嘅。但係我覺得平衡翻大家嘅一啲口碑同埋縱觀佢成個 notes development 咧，佢係值得擺喺會推嘅位置，甚至乎有啲人會擺上神台級嘅。Parfum de Marly 嘅 Harrod， 呢支反而我擺高質喎，因為呢支香水經常同 Spice Bomb Extreme 比較啦，佢係一支 refine 咗嘅 Spice Bomb Extreme 啊，肉桂、煙草、桂花。我諗桂花其實都扮演緊一個調和嘅角色嘅，佢個煙草都冇 Spice Bomb Extreme 咁樣咁突出嘅，佢似係一個陪襯去令到你有一種不羈嘅感覺咯。係啊，呢一支香水又係好多人話係 sexy 嘅香水嘅，你知道佢係暖男嚟嘅，但係佢又有自己嘅性格咯。PDM 咁多人中意，因為佢就係做呢一類型嘅 Oriental， 又或者係呢一種 signature 嘅 warm 嘅 vanilla 咧，真係做得幾好嘅，所以呢支香水出現咧，某程度上就係可以俾你比較緊 designer 同埋 niche 之間通常會有嘅一個質素上嘅分別啦。我唔係話 designer 唔好，但係 Harrod 幾好。Maison Margiela Jazz Club 其實我想擺會推啊，我諗好多人會將 Jazz Club 擺上高質，喺我角度啊，嗱，本集只代表我嘅個人意見啦。Replica 呢條 line 咧，佢嘅香水係非常之呼應佢嘅命名嘅 Jazz Club， 佢真係做到 Jazz Club 嗰個 vibe 嘅。By the fireplace， 佢真係做到好似你喺個 fireplace 隔離。佢呢一個樽嘅設計亦都好似好多女士都好喜歡啦。呢個品牌嘅定位可以話係 for 玩開 designer 香水嘅朋友，佢想嘗試去踏入 niche 香水呢一個台階，而我亦都好欣賞佢嘅市場定位嘅。雖然佢隻味道可以呼應到佢個名啦，但係呢一條 line 嘅大部分香水都係好 generic 嘅。你擺明知道佢就係想營造嗰個氣氛，而佢入邊嘅 notes 係咪真係用真材實料呢？我聞過好多香水之後，我發覺呢條 line 普遍嘅香味都係用一啲 generic 嘅 molecules 營造出嚟嘅，做出嚟嘅，唔會話覺得有一啲嘢係真嘅咯。有時候追求就話，我係咪可以真係感受到原材料啊，或者嗰個香調比較真嘅嗰一面呢？我諗緊點樣形容呢一個感覺，就係李思捷扮四大天王咯。你可能冇聽過四大天王嘅歌，但係李思捷扮得好似啊嘛。咁佢扮得好似，你就會開始想聽啊，究竟四大天王唱歌嗰個聲藝點樣嘅咧？可能你合埋眼，你都會覺得哇，好似四大天王喺隔離。但係你擘大眼，你發現其實唔係咯。而李思捷永遠都唔會去到四大天王嘅位置咯。佢只係一個模仿人嘅一個藝人咯。我所講嘅 generic 就係咁嘅意思咯。總結嚟講，佢都係一支好好嘅香水。Tom Ford Noir Extreme， 好想擺神台，好想買神台。神台級擺神台級係因為佢用咗個 notes 叫做土耳其雪糕，英文喺度 Kufi， 超級獨特，但係未必個個中意。到今時今日，好似冇其他香水係有佢呢隻味嘅。佢未去到美食調嗰個位置嘅，少少偏 vanilla 偏甜，更加多係可能 oriental 啊同埋 warm 嗰一邊嘅。歐美呢邊係話佢係 sexy 嘅香水，係可以做約會香，不過要小心啲，就係因為好似香港冇乜人講。我相信任何男女佢聞到呢隻味都會覺得係獨特嘅香味嚟嘅。Christian Dior Homme Intense 神台級。冇得講，佢呢一個版本係2011年嘅版本啦，純粹因為 Fragrantica 佢冇 list 到2018嘅版本，咁所以佢暫時都係出緊呢個版本啦。咁呢支都討論過好多次，我都拍片講過好多次啦。我唔花時間講太多啊。一支神級嘅 Iris 調，但係 for 男士用嘅香水。
暖男、溝女、好老公、好男朋友。講咁多咧，其實到最後咧都冇咩人講，因為你喺 Dior 門市係冇得試嘅。呢個真係佢 marketing 其中一個都唔知係話好定係唔好嘅一個操作。Dior Sauvage EDT 神台，佢好代表到 Johnny Depp 嘅感覺嘅。筆記，不過啲人話佢係南亞人會用，又話係似啲紮鐵工人會成日聞到嘅味。我不予置評，直接去試得㗎啦，你唔使去聽我講太多廢話。Dior Sauvage Elixir 呢支我反而擺喺高質，想擺落神台，但係應該未必得。暫時呢家都要睇下個市場嘅反應點樣，因為似乎好多人唔係太過中意佢太過 spicy， 但係佢係有 niche 嘅質素嘅。嗰種 nutmeg 好 straight to the head， 同埋係好 aromatic 嘅感覺嘅，但係亦都繼承咗 Sauvage 原本嘅 DNA 啦。咁啊 G-Lady 又唔係好中意啦，要再粗獷啲。依家嘅 Johnny Depp 應該就係會用呢支香水。Acqua di Gio 原版，我想擺去麻麻。始終佢嘅香味係 timeless 嘅，但係佢嘅缺點就係留香真係太差。作為一支喺1996年推出嘅香水咧，當時候係震撼香水界嘅作品，第一次有一個比較 fresh 嘅嗰種海洋調。但係去到今時今日，尤其是最近出咗一支 EDP 嘅版本咧，我覺得可以直接買 EDP 咯。如果你係中意呢一隻海洋 fresh citrus 嘅味道，但係你想佢 long lasting 啲，同埋想佢 project 多少少嘅話，所以我擺呢支做麻麻。唔係佢唔好，只不過喺呢一個世代有更加好嘅嘢可以擺得更高，例如呢一支 Acqua di Gio Profumo， 呢支可以擺落高質嘅。呢一支又係啦，你嗰邊停產啊，我呢邊冇啊。我之前都以為佢停產咗嘅。Giorgio Armani 真係好蠱惑啊！佢又突然間出翻，好似Tom Ford 啲香水又咁樣啦，想要乾淨 well prepared 嘅 mature 感覺咧，其實 Acqua di Gio Profumo 係 OK 嘅。Acqua di Gio Profondo 呢支我就只係能夠擺會推啦，佢純粹係想加重個海洋調啦，但係好似呢一種 fresh 嘅香水咧，有太多競爭對手，更何況你本身已經做一支 legendary 嘅 Profumo， 又做一支 timeless 嘅原版 EDT， 咁呢一支嘅定位係乜嘢咧？唔係太吸引到我嘅。但係點解擺會推咧？因為如果你第一次想揾一支海洋調嘅香水咧，可以直接入呢支咯，尤其是好似有啲人佢未必揾到一個好嘅價錢去買 Light Blue Eau Intense Performance Average 啦 ，OK 嘅。如果你想揾一支海洋調加少少果香嘅香水 ，Bleu de Chanel Eau de Toilette。Eau de Toilette 麻麻。2010年出現呢支香水咧，開始咗一個 Blue Fragrance 嘅先河。Chanel 出一支香水通常都會即係好似張敬軒出新歌咁樣啦。我諗當時呢一支香水都係刺激到好多人去買嘅。佢出咗 EDP 同埋白花之後咧，我就覺得佢就落咗麻麻啦。因為如果你要買一支 Bleu de Chanel 咧，你不如直接買 EDP。所以下一支香水 Bleu de Chanel Eau de Parfum 我會擺去神台級。EDT 就唔係太 long lasting 啦，咁但係 EDP其實都唔係好 long lasting 嘅，但係嗰個味道會更加豐足少少啦，同 Dior Sauvage 一樣啦，都係一支你冇玩香水都會聞過嘅味道嚟啦。送俾男朋友或者送俾啲仔仔啊都 OK 嘅。Chanel Audio Homme Sport Eau Extrême 我會擺高質，主要係佢個留香時間係 keep 到6個鐘以上。我唔夠膽講8個鐘啦。呢一支嗰種清新嘅感覺咧係有 Chanel DNA， 同時佢有原版 Alio Homme 嘅 DNA， 但係加多咗好多開頭嘅橙啊、少少薄荷嘅感覺啊，最底湯級邊咧延續咗呢6個鐘或以上啦。有啲人會覺得係會唔會 sport 就係代表緊做運動先用啊？絕對不是，又係一支唔會失手嘅香水嘅。我見我依家擺高質嘅香水咧，你求其揀一支其實都唔會失手嘅。Creed Aventus 神台曾經拍片講過，有啲人對佢嘅質疑唔夠 long lasting 啦，個 batch 越嚟越廢啦。但係你睇翻 G-Lady 嘅 reaction 啦，佢個菠蘿味咧係真係屈機係啊。唔講太多啦，呢支神級。不過你都有分少財力，冇財力咧，不如直接班擺下一支叫做 Montblanc Explorer 高質。Montblanc 本身都係一個好出名嘅 designer， 咁大家可能熟悉佢啲錶啊、鋼筆啊、背囊啊，佢又揾咗 Cillian Murphy 去做代言人啦。依家你摸上去 Explorer 個樽嘅質感咧，其實都 OK 嘅，咁粗咁樣，非常之似 Creed Aventus 啊。咁但係你話你要斟酌嗰個香味 notes development， 或者佢要再細味入邊每一個 notes 嘅 quality 咧，一定唔夠 Creed Aventus 比較。其實唔當係一支平替，佢都係一支非常之好嘅 fruity fresh， 同時候俾人哋好早成熟，又係出大場面唔驚。Armaf Club de Nuit Intense Man， 噴之所及。
估我唔到咧。當我第一次聞呢隻味嘅時候，佢嘅前調係好難頂嘅 ，generic artificial， 你太假膠去營造嗰種 Creed Athenaeus 嗰種菠蘿味。然後我係好記得我未玩香水嘅時候有聞過呢隻味，而呢隻味係嚟自我唔知係多哈嘅機場，唔知邊一度聞過呢隻味。不過公道啲講 ，dry down 咗之後咧，佢嗰個birch 啊，同埋所謂嗰種好假嘅龍涎香啊，喺身上咧真係會令到你聯想係 Creed Athenaeus 嘅。呢一支我有拍過片嘅，香港冇得試啦，你又要可能專登去 Grey Market blind buy 啦。當然佢唔會使得好多錢嘅，因為呢支超平，咁就係超平咪攞嚟噴廁所咯。我記得我後尾呢支咧係攞嚟噴環境嘅，因為我唔想將呢支香水噴落我嘅身上嘅。最後一支啦 Prada L'Homme， 高質嘅，啱啱講過 Dior Homme 有一個我自己好喜歡嘅 Iris 調啦 ，Prada L'Homme 入邊嘅 Iris 我係唔係太中意嘅，因為佢就係做得嗰種好 soapy， 好似係喺廁所沖完涼，好乾淨，然後換咗個好醒神嘅一個白恤衫，跟住翻工 office scent， 佢係偏violet 偏 floral 少少嘅感覺嘅，我都係個乾淨嘅人，但係我唔係想有呢一種太乾淨嘅味，少少粉得滯，我覺得。咁呢支入去啦，你嗰邊停產咗啫，我呢邊冇啊，周圍都有得買嘅呢邊。Intense 版本呢度又有啦 ，Low 嘅版本呢度又有啦，其他歐洲國家我唔知，但係呢度一定有。Prada 做呢一類型嘅小甜、少少粉嫩，但係真係好有 bubble 感覺嘅嗰種 soapy 感覺咧，係做得好好嘅。不過就唔好話係咩 sexy 啊，反而係乾淨同埋 professional 居多咯。咁啊，多謝 Brian 整呢個 list track 啦，俾我可以跟風去排啦。可能我講得有啲嘢係你唔認同嘅，或者係你覺得係我鳩噏嘅，最緊要 comment 我個個留言都會睇嘅。記得 subscribe、like， 等阿 Brian 整個女香嘅 list。Until next time。